好，時間嚟到下半場嘅16分鐘啊！暫時比數我哋以7-2領先緊。佢球都攞成嘅。係5球嘅球差。屌波佢啊！球攞。我介紹翻多次今日嘅陣容。而家龍門就係老闆右翼右閘呢個羅文，超貴蛋右翼。哇！你都中堅而家由容毅去擔當啊！阿澤盤咗2下，點樣安排呢 ？OK。貴啊！中間阿貴啊！嘥晒機會。阿朗拿甸奴，見你輕巧，嘥晒機會。阿朗拿甸奴。阿貴哥諗住瀟灑入波啊！哇！容毅俾個波俾人。做卓機嗰啲抄嘢。喂，你心口咩嚟嘅係咪？放！哇！容毅。哇！老闆心口碎大石啊！有料啊！心口碎大石。Hero。滅霸。第一句話心口痛。認真啊！有熱血啊！阿澤。哇！ OK，唔緊要啊，連馬人都想入埋。係啊 ，OK 啊。OK， 翻埋。只有，上去啊！馬人上去啊！幫佢馬人俾啊！馬人。阿澤，哇！咁樣彈波，咁樣彈撚死人啊！係咯。馬人喺底啊！馬人喺底啊！哎呀！喂，馬人，衝啊！幾時啊？入去啊！馬人。哎呀！哇！咁樣出翻嚟，黐線！波機嚟㗎！我屌你老味個阿澤咁樣 lucky 嘅真係。黐線！彈珠機。喂，腦都唔中，你點搞啊？好差呢個氣格。 open shot 嚟喎。點我球都入㗎？國家變咗分啲福中場又超貴攞得翻一個窩里抽射。佢冇諗過俾，佢冇諗到，攞啲想俾嗰啲下又射。個後路啊！哇！做咩分呢 football 啫？彈珠擂台。喂，回放啦，冇攻得挺起。靚波啊！俾啊，仲吸。啊，唔緊要。啱啦，去翻阿澤彈珠擂台。喂啊！好馬人發覺原來前場都唔好玩嘅，翻落嚟後場。我屌！去做波。喂，3打2啊！喂，手好啲啊！喂，靚啊，擲到。係張公寶哥，係仆街。哇！呢下真係要 credit 翻老闆啊嘛，要反應係完全係。心口痛，手又痛咁樣。掂啊！噗一聲。有啲料到㗎嘛。都有力㗎，呢下射得都有力㗎，呢下都有速度㗎呢下。嗱，老闆好似有聲氣啦。好，下半場而家去到接近20分鐘啦。哎呦，做乜？好。我第一下諗住窩你咧，就入俾球嘅。就嚟而家應該19分鐘，下半場。唔係啊，我 cut 咗啱啱15嘅時候。我 cut 咗佢啊？嚇？咁你唔使咁長啊？4K 佢先。哇！放狗，咦？馬人追到喎，黐撚線，咁快？一嘢 upload 啊！你要撳多幾下。羅文 ，OK， 比分嚟到真係10球嘅大細盤啊，8-2。好。點樣大細盤啊？窄街喎。佢嗰個擺入球數。9.5大。呢球又羅文已經冇子氣法攞3球嘅。4球都有啦，佢係嘛？3球嘅3球啊。應該好快4球。哇！飆咗，有人包到阿澤，好嘢！
阿澤幫我哋係有掹衫嘅嫌疑啊！拉衫。快！有冇前鋒拉衫啊？一個大腳轉向，俾超貴，有冇人 follow up？前邊仲有阿基喺度，自己跌低冇嘢㗎。馬向陽啊，俾馬向陽開齋啊！中間啊，中場。睇到，睇佢。係熒光馬人。轉身，推得。我屌你，真係叫推嘛 OK 嘅，有啲想法嘅，可以嘅。試下啊嘛。今日好定啊，馬人啲波好 clean 啊！好實淨。OK，下一彎繼續。你未嚟你就推出去邊度？我哋嘅最強外援82號，美國回流嘅球員。啱期美職聯同完美斯踢波，中間空晒，哎呀！哇，好差，呢下真係太差。呢下傳中，爭啲頂到埋去。米百幾啊！地波又入攝佢。佢好威狗咧話係，米百幾佢。米百唉。轉身。有冇過後路？誒，黃龜空咗。OK， 窩你挨到埋去有啲，呢下係純粹夠實淨咯。個馬人好堅喎，真係應該俾人踢到人哋都推低。C朗身形㗎真係堅。唔係喎，佢高過 C朗。最大隻係咪先？屌，所以話咯，屌有佢嚟幫我哋打中堅，咁對面都唔使點打嘅。183定140啊？佢170啊。咩啊？C朗唔係。喂，以前細個咧，係咪都係馬人打中堅嘅？你哋紅魔嘅時候，你哋紅魔嘅時候係咪都係馬人打中堅？一定係中堅㗎嘛。有出，一定打中堅，最大份嗰個一定打中堅。清潔嗰陣時已經係咁高㗎咯。我知啊，即係我冇話以前係咪？佢啦，馬人係你啦！哇 ，OK 嘅。corner，就嚟夠鐘啦，快啲啊喂！跑咗幾步啦？點？馬人你咁都唔中籠嘅？要踢下踢開大場啊，同開美斯踢波啊，個籠大啲㗎。我批球都揩到嘅。corner，其實好似揩唔到啊！屌，揩到啊！拼嘅屌，你有冇大眼嘅？我明顯我燈少你搞咩？我喺個魔入邊睇，好似揩唔到。VAR。好，右路。搞到喐緊啲馬人搞到。喂，靚呢下靚。有勢。打邊個波啊？上船波呢下。練詩雅，爭啲以為有練詩雅睇。好，正式完場啊！今日嘅比分係8-2。我哋 PSFC 我哋有2粒波。大比數取勝。有個波嚟，2粒。我哋嘅 MVP 呢個科頓嘅狀態，科頓嘅狀態就係值得喺。明白點解哥迪奧拿爆幾分鐘先換你出嚟？你好唔好一係撞柱，一係俾你掂下個波，然之後捧杯。掂完個波捧杯。你都飛機唔少啦，屌！嗱，今日大家都基本上都有一球，係爭馬係有波，係咪？全部入晒波啊！又唔係冇波。有冇用啊嘛？一個有一屌你冇屌。好，完結今日呢場波8-2，簡單啲。8-2，8-2，老闆好波，靚撲救。我玩好似心口水。好，收皮。個老闆好波。